呢個湯係唔買就會後悔，除非你唔中意羅宋湯。我而家就咁聞啊，都已經係好香啦。呢一個人呢，一碗食晒嘅時候，你唔使食噶啦，嗰餐飯好飽噶啦。所以你係可以 share 食噶，或者你可以呢，直情係煮咗嗰啲米線啊，煮咗一個烏冬呢，你就再煮完之後，你就將佢擺落去加熱咗嘅，唔好一齊煮。嗱，一盒真係1至2人份量嚟噶啦，你見唔見到個碗都好深噶吓？個碗都非常之好深啊，有湯有料啦，加熱3分鐘就可以食。哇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呢個係啖啖啊，係啖啖超足料啊！你自己睇，適合咧我哋平時捱夜啦，冇胃口。我話俾你聽，冇胃口食羅宋湯一定啱食噶。佢係冇添加嘅防腐劑，冇人造色素啊吓。佢係冇添加味精噶，你而家食到嘅就係啖啖肉嗰個味道啊吓！佢裏面有牛腩啦、紅蘿蔔、馬鈴薯、椰菜、洋蔥、番茄、西芹、紅辣椒，嗱，微辣嘅啫，微辣嘅啫，因為紅辣椒係羅宋湯必備嘅。有番茄醬，有麵粉。係啦，係咪好正先？佢仲有香葉，仲有係黑胡椒調味嘅，呢個係非常之足料嘅。